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橋牌線上教室。咁咧啱喺過去嘅5月頭咧，就喺泰國舉行咗呢個2年1屆嘅亞太青年橋牌錦標賽啊。咁咧而今年嘅隊比賽裏邊咧，喺21歲以下隊際賽呢個項目當中咧，香港亦都係史無前例地喺呢個項目奪得冠軍啊。咁咧我哋亦都首先喺呢度恭喜咁多位有份去比賽嘅隊員啦。好，咁咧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其中2副喺呢個比賽裏邊咧出現過嘅牌，都係一個有關手工嘅問題嚟㗎。好，咁我哋先一齊睇下副牌，睇下你嘅決定會係點樣啦。好，2副牌分別係咁㗎。我哋先睇左邊呢副牌。咁咧你係東家，2副牌你都係坐喺東家㗎。咁第一副牌 partner 先開叫 one spade， 右邊 overcall 2 diamond pass， 左邊叫 three trump， 右邊叫 four spade， 然後左邊叫5 diamond 就結束咗叫牌啦。咁到你手工。右邊嗰副牌你揸住5紅牌，5隻黑，5隻 diamond 啊。咁右邊叫完 one club 之後，你就 overcall 1黑啦。左邊叫 one spade，partner 就叫 3 黑，一個弱嘅左擊叫。咁右手邊咧就叫 three trump 結束咗叫牌啦。好，咁喺呢2副牌裏邊，你哋分別會手工邊一隻牌咧？俾少少時間大家諗一諗啦。好啦，2副牌裏邊咧，其實 partner 都參與過叫牌㗎。左邊呢副 partner 可以叫過 one spade， 右邊呢副你叫完紅心之後，佢都 support 過。一個比較自然嘅做法就係咁，人哋打5 die，我咪 lead spade 咯。右邊嗰副我叫完黑 partner raise 過，咁梗係 lead紅心啦。好，望落冇錯㗎。咁但係咧今日嘅片段裏邊咧，都希望同大家分享一個同手工有關嘅小技巧啊。就係話咧，當你覺得莊家係已經非常之有準備地，你會呢個 suit 咧，我哋可以考慮下，即係突擊佢啊，就唔好去呢個佢都估到你會出呢隻牌嘅一個選項。好啦，咁當然啦，要知道佢準備好我叫咩牌，我哋首先要了解一下個叫品啊。好，左邊呢副牌裏邊，北家咧喺partner 叫完 three trump 之後咧，係叫過一聲 four spade 㗎。咁 four spade 呢個叫品咧，唔係淨係同 partner 講我想打5階磚咁簡單㗎，咁肯定係帶有一啲 slam try 嘅意味㗎，即係同 partner 講，除咗5 diamond 之外，我對 slam 都仲有啲興趣，而且我有 spade 嘅 control， 你唔使擔心。好，言下之意即係話藍家叫 three trump 嘅時候，已經第一次話咗自己有 spade 大牌可以擋得住打 three trump， 然後北家又再同你講 spade 唔使擔心，我哋唔會輸，咁不如試下打6 diamond。咁其實可以預期之中就係話咧，其實無論係 dummy 定係 declare 都已經有充足嘅準備，你係會攻擊佢嘅葵線㗎啦。咁所以喺呢個位就與其係咁，不如試下去突擊佢其他地方，希望揾到佢最致命嘅弱點。咁喺執5隻小黑同 Q 少少嘅梅花之中，喺呢2個冇叫過嘅 suit 之間做選擇咧，顯然手工梅花咧就係會略勝一籌啦。成副牌係咁樣㗎。我哋可以見到咧，如果你攻 spade 嘅話，莊家一啲困難都冇啊！只要用 dummy 嘅 spade 指你級，再用紅心 A 指你級，咁成副牌只係會輸2棟梅花嘅啫。咁但係調轉，如果你率先攻到梅花，咁你就可以率先食到 A King Queen 3棟級，即刻打單咗5 diamond 呢個合約啦。可想而知咧，呢個手工嘅 tempo 實在非常之重要啊！冇攻級就食少1棟級，5 diamond 就會 just make 㗎啦。好，睇睇第2副牌又點樣啦。好，第2副牌係咁㗎，莊家開叫 one club 之後，喺 partner overcall 一聲 one spade 之後，就自己叫到 three trump。咁佢副牌究竟會係大概點樣咧？好，有2個可能性，一個咧就係佢好多分嘅平均牌型，18、19分咁左右啦。第2個咧就係話佢有一個長嘅梅花套，咁咧就接近疏力咁滯㗎啦，然後有一個好好嘅紅心 stopper， 咁希望係一上手咧就能夠食到好多棟級，即刻 make 咗呢個 three trump 嘅合約啦。咁邊個嘅機會稍稍大啲咧？咁其實咧喺一個4家都叫牌 competitive bidding 嘅情況之下咧，莊家攞到一副咁強嘅 balance 嘅機會咧，其實相對係較低㗎。咁比較發生嘅機會多咧，就係第2個情況，亦即係話係一個好好嘅 club suit，而且有一個肯定嘅梅花紅心 stopper， 佢有信心一上手就可以食到9棟牌啦。咁喺考慮咗呢樣嘢之後咧，我哋知道攻紅心也許唔能夠帶嚟最好嘅效果。咁喺你除咗紅心之外，仲有一個咁好嘅5張套，雖然 partner 冇叫過 diamond， 但係都絕對值得
考慮咧手工階磚呢個選項啊。咁5隻階磚通常都係手工 Diamond King 啦。咁但係你手工長4 Diamond，希望 partner A 小啊或者積小之如此類嘅情況咧，可以唔會 block shoot 咧，都係絕對可以考慮嘅情況之一啦。好，咁我哋先睇下，如果第二副牌手工階磚會發生啲咩事啦。好，我哋可以睇到副牌，莊家果然就係我哋頭先所講，有一抽好靚嘅梅花，而且一個相當之肯定嘅紅心 stopper。佢就係想一上手就食到7動級、1動黑同埋 partner， 希望有隻 spade 有一動牌俾佢。咁如果你呢個位手工咗紅心咧，就正中下懷啦。咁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可以見到，無論你係手工階磚傾定係小 diamond，其實個效果都係一樣嘅。你哋防守方咧就可以率先攞到5動階磚型動去防單 Free Trump 呢個合約啦。好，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嘅內容，希望可以將呢個小 tips 俾大家。如果你覺得莊家已經係非常之預備好咧，你去手工你嘅長門，或者你哋叫過嗰個 shoot，不妨咧去俾一個突擊佢，去喺其他嘅花式上面咧選擇你嘅手工㗎。好，希望今日嘅分享嘅內容大家會喜歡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